係啊，你起咗身未啊？等咗你好耐啦，中午你就遲到噶啦。我而家即刻嚟啊！我換埋衫，你等埋我啊！你衰仔就唔知醒起身啦！琴晚做測你啊？又遲到啦你！睇你個樣係乞人憎，成日遊手好閒，乜都唔做。唉，你叻啊，打波啊叻叻地，咁咪點啫？四肢發達，頭腦簡單。我睇下你哋係點算啊！喂，做咗幾耐啊？聽到我講嘢啊？你個衰仔！出門口都唔出聲，咩叫禮貌啊？冇眼睇你。乜你咁遲㗎？等咗你好耐啦。對唔住啊，我遲咗起身。快啲返學校啊！我哋要。銀包好咩？收皮咋？咦？阿豬、阿鵬、阿九喺前面喎，不如行上去揾佢哋。好啊。繼續返皮蛋。喂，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喂，你哋傾緊啲乜嘢啊？我知唔知得㗎？講咩知都得，不過唔可以講俾人聽㗎喎。OK。我哋一計劃緊去偷嘢，但我哋差個人，所以想揾你幫手。我知你哋唔會托手踭嘅。阿偉，你千祈唔好去啊，唔可以咁做㗎。對唔住啊，我諗我幫唔到你哋。低能。各位同學早晨。老師早晨。上次嘅測驗成績咧有咗啦，聽到你個名嘅咧，同學就出嚟攞卷啦。頭3名嘅同學，咁呢3名咧係最高分嘅。第一個咧就係阿徐嘉琪，第二個咧就係阿吳子浩，仲有咧就係第3個咧就係阿華美生。好，徐嘉琪。之後係都好，考得好好。多謝。陳明偉出嚟，估到你拎第尾㗎啦。你冇讀過書㗎，運動叻有咩用啊？你睇下你啊，仲有咩好講啊？點啊？爭個人喎而家。好，去。阿馮柏琪。呢一個記唔記得係乜嘢原子？啊，啱啦！大家對今日調位有冇問題？好，咁就非常好啦。阿友啊，今日你要自己返屋企先啊！我今日陪唔到你，我有嘢做啊！你自己返屋企先啦。有咩事啊？你平時乜都叫我等埋你嘅，點解今日唔使嘅？快啲講啊！有咩事啊？冇啊，你自己返屋企先啦，唔使理我啦。我哋今日嘅目標咧就係要偷個銀包，唔知道大家對今日嘅行動有冇咩問題呢？好，我哋而家對標，上晝11點2個字。Action。周同阿鵬，你哋而家去引開阿偉附近嗰啲肥怪獸。好，今日話你而家慢慢行去目標。
緊做緊乜嘢啊？冇啊。冇？你唔好再呃我啦！我已經知道你發生咩事啦，你唔好再坐落去啦，你跟我走啦。嚇？醫院？好，依家即刻嚟啊！發生咩事啊？我阿爸入咗醫院啊！咁大鑊，咁不如我同你一齊睇你阿爸啊？咁仲唔肯？你個衰仔，而家先嚟！你睇老豆病成咁，快啲坐低！阿爸，你發生咩事啊？你嚟咗啦。醫生話我仲有1個月命。喺我離開之前，我有啲説話想同你講。我相信呢段聖經對你好有幫助。喺舊約嘅傳道書第11章第9節嗰度講話，年輕人，你幼年嘅時候要快樂，喺你壯年嘅日子，你可以心歡暢，你順住你嘅心願做嘢，睇你想睇嘅嘢。不過要知道，為咗呢一切，神會審問你。所以喺你壯年嘅日子，當紀念做你嘅創造主，唔好等到衰敗嘅日子。阿爸，爸爸，阿爸。對唔住啊，爸，我之前做咗好多錯事，對唔住。全因為你用愛將一切扭轉，往日仇怨從此消失不見。人間遇上你，以後心中不再這怨，恨痛的心今後復原。神的大愛令此生可有依戀。茫茫人海，時光匆匆飄遠，浮生幻變，但我終找到了家的溫暖。恨痛的心今後復原，神的大愛令此生可有依戀。茫茫人海，時光剎那流逝飄遠，浮生幻變，但我終找到了家的溫暖。